啊？怎麼我在淘寶買的東西怎麼還沒到？其實你買咗啲咩咧嚇？你都等咗好耐喎！你講話俾我知，你買咗啱啱嗰3隻花薯喎。當然不是啦。誒，來了來了來了！哇！咩嚟㗎？放到咁大，呢個嘢有咩用啊？周家偉？等一下你就知道啦。係，我明啦。不公平待遇嘛呢啲咁，點解佢有佢嘅私人空間可以喺入邊做佢自己中意做嘢，但係我咧就企喺度？呢啲係做司儀嘅唔公平嘅地方喎。不用緊張，不用緊張。其實我們還有2個，這個就給你吧。不要那個。咁啊差唔多識咗周家偉真係，唉完美咗。我明，都係不公平嘅待遇。佢嗰個大到咁，你睇佢個得戚樣，佢伸下懶腰咁，跟住出入，你睇我呢個咩蝸居，真係唔係好掂。不過我哋呃過咗佢嗰個嘛，好想佢讀。周家偉，你過嚟睇下，你買嗰啲嘢咧唔係好掂，啲淘寶嘢咧流流地，啲螺絲位嘅鬆鬆地，我幫我 check。沒有啊，很正常啊，很正常啊。咁你就繼續喺嗰度啦，我喺呢一邊先要求我嘅要求嘛，係咪？都唔好講食嗰方面啦，住嗰方面咧好大問題。咁細個地方之餘，仲每日限時限後咁樣翻學間房，你話邊有啲咁嘅地方㗎？公共空間處於門口。你又嚟啦！呢個宣佈由朝講到晚，真係好鬼煩。我心諗啊，如果我行出去，會出得好脹咩？係咯，又要分開我哋，又要我哋限時限後咁樣翻房，想點啊？我咧想講啊，點解俾錢我哋？我哋咪有15個金幣，唔知嚟做乜嗰啲嘢，都會可以買。我唔想再食嗰啲麵包啦，啲金幣又唔可以買其他嘢食。呢個時間會有紅色嘅，我哋麵包攞咗，所有攞咗啦。今日啲物資都攞齊啦。喂，你哋叫聲大佬先啦！呢度我話事啊！你冇驚啊？唔使驚喎。
啊？你話俾我知啊！有阿 friend 呢啲嘢錄得嚟又香，加上一張法國電影，呢啲先係中產嚟㗎嘛？呢度有咖啡咩？喂你啊，過去洗碗，你執抹地，快啲去做。係啊，仲有攞遙控嚟啊！唔好得位師奶劇啦，我今日同你波㗎。係啊，做嘢啊你。阿媽，你終於買咗打機啦！今晚我幫創仲買汽水添，300蚊，唔使交好浪費喎。啱先話俾我同我啲 friend 出去玩㗎，多謝阿媽，多謝阿媽。嚇，咁啊，你都冇 A 波俾我喎，細佬冇嘅。嚇，如果我唔要你抌咗我呀？我要，都係咁啊，都係咁啊。然後啊，水、麵包呢啲嘢人食嘅咩？No， 呢啲先係人食嘅嘢嚟㗎嘛，好多全席啊！呢啲冇人食啊，我幫你食埋佢啦！發咩癲啊？你呢度所有人同埋所有香港人都要受到我嘅照顧，就連特首同埋例外，一旦我斷水斷糧，香港我願意啊！我願意用所有嘢去換呢個魔法嚟啊！我哋就算掂嘅話，就攞900蚊金幣嚟交呢個水晶球啦。咩？900個金幣要儲得成個月先儲到喎，等得嚟我都癲啦！係埋你哋呢個水晶球嘅價格仲會不斷上升。咩啊？蜘蛛會升啊？永遠得唔到佢。係咯，短時間之內邊度都咁多錢出嚟啊！好啦，大家都攰㗎啦，不如翻去休息下先啦。喂，仲有你兩個啊？翻去休息下先啦。好啊。個窗你講過嚟啊！過嚟啊！過嚟啊！做咩啊？入嚟啊！入得嚟喎！嚟啊！經濟呢嚿啲嘢啊！大個宣佈話，你聽我宣佈講定聽我講啦。睇下你都冇事，又話咩人哋私人空間，人都想嫁咗你啫。原來係咁，好想要頭先嗰個水晶球啊！唔好話你啦，我自己都好想要啊。其實幫你試下交錢啦。係喎，咁我聽日過攞錢過嚟啦。今日每人金幣數10個。我過嚟攞錢過嚟啦，你唔好俾人發現喎，走啊，攞埋啲星同麵包過嚟啊！佢心跳同阿波都冇咗，佢死咗啊！佢死咗喎！黐線㗎！哇！好正，我哋咗一位，喂細佬，冇玩啦！起身啊喂！細佬，起身啊！細佬，喂！你都唔死，我唔知死咗喎，無端端死，佢似病嗰啲㗎。係啦，佢肯定係有病啦，肯定係有病啦。由細到大都我睇住佢㗎，你有冇有點你唔知啊？哇！唔係喎，佢真係死咗喎！咁點解會突然間係咁㗎？你問我點知喎？咁會有㗎嘛？死一定有啲原因㗎，唔會突然間死喎。其實佢死咗都未必係一件壞事嚟嘅。你諗下，我哋喺度去咗成個幾月，都唔知有冇機會出翻去啊！佢死咗，可能會對佢好啲啊！不如咁啦，我哋先立定將細路送翻去房門口，然之後陣間等門口開之後再送翻佢入去。整書都要做嘅，好為安嘛。唔該啊，你先啦。
喂，算啦，唔好搞啦。喂，你兩個今次咁醒目嘅，知我想食嘢，就訂咗半島嘅自助餐，仲快揸車嚟車我去。呢杯咖啡，再加上呢杯完美嘅法國電影，令我清楚感受到花花南岸嗰種舒適同埋寫意。呢啲先係生活嚟㗎嘛 ，perfect。喂，你洗咗碗未啊？你抹咗你做未做啊？等我做咩？快啲去啦！我仲咁樣睇波㗎，汽水花生記得買啊！喂，而家買翻兩隻。啊，本安全證，哇咁快出晒，唔夠碼咩？喂，等陣，嚟啊！哇，刺身、壽司、拉麵。一聲放題啊，正啊！乜你哋真係以為聽胡歌當風流咩？等我今晚開翻個靈床，睇下你聽日做咩事。走啊！喂，你哋都攰啦，不如休息下。點解會咁㗎？明明你入嚟嗰陣都冇嘢㗎，點解？點解你一出去嗰下，咁之後就唔應該俾入嚟啊！或者我一個説話齋，你死咗都係一件好事喎。今日每人金幣數17個。哇！你做發哥，今日前台嗰個錢喎。係咯，我就咁入水頭啊。咁啊好啊。喂，點解咩仔會跟住你㗎？喂！咦，我發哥大餐嚟嘅喎。點啊？喂，你翻咗神經啊？係啊，清醒下啦。唔好阻住我講嘢啊！細佬啊，你見唔見到啊？佢已經一個水晶球啦，我唔記得人哋啲人咁交喎，我俾你望下咋？你係咪好想見喎？係咯，我哋而家有400-436個名額，每日有產出出入金幣，咁啊等多一個月就得咯。水晶球現時價格為1000個金幣。睇下，有冇升咗價啦？唔聽我哋講嘢就做你起價啦！喂，黐線嘅喎，咁鬼貴點買啊？直接搶大佬嗰個算啦！個大佬又奇怪，自己細佬死咗冇幾耐啊，仲咁鬼開心買個水晶，都唔知係咪黐咗嘛？係咯，咁奇怪嘅。其實咧，個大佬點會有水晶球㗎？水晶球咁貴，我哋都買唔起啊！啊，個細佬死咗之後，個大佬就係個水晶球。咁你哋估會唔會係啲乜嘢啊？我唔明喎，你唔好講啲唔講啲啦。個大佬為咗呢個水晶球，殺咗自己細佬，然之後拎埋啲金幣，再攞埋個水晶球。我估都係咁噶啦。咁不如我哋又對翻講嘅水晶金幣。好，一於咁話，好，太險啦！都唔知而家細路間房有幾多私人空間，啲公共空間㗎嘛？你講得啱啊！你哋越講越得人驚，我都係翻房先啦。大家翻房先啦嚇。都講翻啲道理嘅。好。仲有你啊！唔好諗咁多啦。
但係我3個人官司反而即係話活人離開他人房間就即死，但如果嗰間房嘅房主死咗，咁就唔存在任何嘅空間問題啦。等我去晒嗰間房車下先。咦，咁光光位，都一時間冇晒先得㗎？點解佢都會喺度？唔通佢都知道個命法？我唔可以令佢生存。唔通收住佢哋手攞吧？大佬有水晶球，使咗自己細佬攞把水晶球，再買多個水晶球，即係話殺咗個人可以攞把水晶牌。你都知道咧。今日每人金幣數20個。冇理由咁樣啦，我。
位數目24個。啲錢又多咗，咪人死咗啊！邊個死啊？喂，大佬，大佬，你連佢都咁傻啊？點解唔做啊？大佬死咗，都要水晶球，水晶球啊！喂，唔好亂咁入去啊！公佈話俾入㗎。出嚟手出嚟啊！我要啊！原來要控制呢班人就係咁簡單，尤其是係對住啲咁嘅廢柴，佢哋叫我自動膚淺。喂，你哋唔好同我爭啊！咩啊？明明呢個網絡全係我嘅喎，你哋爭嚟爭去，不如自己買一個啦，好嘛？我哋都試過夾錢啦，啲錢都唔可以拎出房，點買啫？一定要藏喺呢樣嘢上面，不如快啲話啦，我 check 下邊啦 ，OK？哎呀，好煩啊你！喂，我講真㗎，想快啲出翻去啊！既然佢唔想要個水晶球嘅話，我就殺咗佢，攞佢啲錢去買個新嘅水晶球。新嘅水晶殺人？唔知啊，可以食多啲嘢啦。加油！喂，張國柱，點啊？係咪諗通啦？係啊。我哋原本個人有15個金幣，自從死咗一個之後，變咗17個金幣。死得越多人，唔係嘛？喂，錢會越多。喂，死埋你啊！我哋嘅主就會捉咗佢喺度，新嘅水晶球。信到呢嘅，下場咪就係咁啦。信我者昌，逆我者亡。你哋而家可以用2個水晶球嚟交換你嘅自由。重複一次，你而家可以用2個水晶球嚟交換你嘅自由。喂，而家幾多水晶球嚟玩？每個人心入面嘅慾望都係會唔同自己，佢哋都會耗盡一生嘅時間、精力同埋心力去追逐呢一啲嘅慾望，但往往去到最後反而俾慾望所吞噬。究竟佢哋最終得到啲乜？本公共空間將於每日下午11時至上午7時關閉，住戶切勿離開所屬私人空間，否則後果自負。多謝上。好。